點解啲僆仔仲喺度嘅？見到你叻機啊！呀！笑撚死我，未有得屌，使唔使我開時記俾你 hit 唔啊？使。頭先拎機咋，如果我都未有咁。係鬼啊！佢5000一下。唔係頭先拎機，我企喺度俾人硬食啊！等先，我諗緊啲。原來係咁，冇辦法噶喎，唯有用2條嘅啫喎。撳呢度。撳佢，哦，呢個係咪打撞牆嗰個啊？係咯，應該係打撞牆。我彈咗 game 啊！喂，你唔係啊？你個仆街！突然間打係話 out of memory 啊！如果冇飛嘅啦，你仲要，咦？去咗邊啊？我哋玩一陣先，我哋。你玩咯，你試下。喂，點行呢邊啊？見咗行嗰邊嘅咩？唔係應該行呢邊嘅咩？唉，好撚正啊！笑死我！喂，仆街，啲蜘蛛網咁難打爆嘅，啲蜘蛛網踢幾下都唔爆，引佢撞啊！係咪引佢撞呢度啊？應該係。又引佢撞啊！唔係你要打爆中間嗰粒石㗎，要。而家咪揾到粒石咯，我踢佢唔得你要揾人嘅。拖，跟住其他係咁打。唔係啊，平時你打佢應該有 hit 噶嘛。你咪呢度都死啊！玩。死啊！呢次真係好打人啊！我想抹邊。咩啊？係啊。乜嘢啊？冇嘢，陣間先講，真係笑死我真係。講咩事啊？我見隻華咁猜住一件阿件卡住咗喺度。走啦！唉，笑死我！去邊度啊？我哋而家應該去打爆粒石咯喎。Merry Christmas！定我開翻隻掣啊？定係？但係開翻隻掣會唔會夠血？我冇數啦。咁有奇蹟之手同埋可以係咁補血啊嘛！叫阿健開隻掣咪得咯。係啊，我咪話可唔可以開隻掣？你都打咩啊？點啊？而家想點㗎？你要打爆中間粒石，跟住再引佢撞埋牆。死啊！唔係打爆咗中間粒石啊！咁你咪引佢撞嗰幅牆咯。冇牆，冇牆障，冇牆撞啊！打晒周圍啲怪未啊？隻僆仔打死埋隻僆仔，咦？路開啟咗啦！啊有，原來係咁，我就死啦！我已經啲蜘蛛網有爛爆。邊個一開波係咁食蕉啊？邊個？點叫之啫？佢仲要玩力機，啲蜘蛛網踢幾都踢唔爆。仲話3挑喎，第一關都已經搞到咁啦，你仲同我講3挑，4都唔知過唔過到添。未識玩啫，有幾難啫？係咪先？Grace 11點啊，涼都未沖啊！冇衝啊！開盾先，撞爆佢啦！撞！點解 out of memory 嘅？屌唔打字識咗個舊方嚟。好撚賤啊！啲網又卡，又我都係定係唔好打呢關啊？定係其實啲人話唔打呢關嘅。又卡住咗。嗰陣時我上一上網睇下先，我睇下行點行先，我笑撚死我真係。黐線㗎！要打飛晒啲怪先有咩嘛？去門啊嘛！先有一打粒石啊！哇！頂！好痛！到咗啦，你繼續玩啦，我而家上緊巴哈個網。笑死我真係〜
我諗緊定係我沖涼先。喂，頂想點㗎？咁多塊嘅，我死啦死啦！屌攞到天啟嘅第一個成就，咩啊？有攞到咩？第一個咯，咩嚟㗎？死咗嗰個啊？支配光芒，哇幾型喎！支配光芒啫，頂氣！係咪打得粒石㗎啦？喂，打得粒石啦！面無畏三兄弟成為專係咪啊？將，好似打得粒石喎，但係又冇傷嘅，有啦，打爆咗咯。好難打嗰啲人話粒石，唔係啊，啲粒石好快爆嘅喎。買水先喎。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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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邊邊啊邊邊啊！哎屌！哇哇哇哇！買10支水頂下檔先喎。買水唔得啊，講真，戇鳩。又嚟啊！哇！真係要找條火龍虎啊！咩啊？佢咯，等陣先。佢竟然可以打下企喺度。反嚟拖時間嘅喎隻王，係啊，卡住道門出唔到嚟，一嚟到啦，好鳩啦！行錯路啊！隻王行錯路，隻王想點啊？佢話一隻王撞啦！佢有狂撞鳩下劍，誒走啦！最後一道門啦，應該係咁玩㗎啦。係咯，呢度打蜘蛛，哇！啲蜘蛛都好攞命。你安咗啦？安咗啦。打蜘蛛王咯，原來係要打隻蜘蛛王。係要打細王，睇片。蜘蛛王都好苦。唉，笑鬼死我！整體上很易的一關喎，啲人話打第一關。第一關咪而家三王兄弟，四王，六王，睇到嗰隻蜘蛛係咁暈，係咁擲。呢啲冇喐喎。2、3、4、7，1、2、3、4、5，等等，聽住啊！打石啊勁！哇哇哇！打佢咯！哇！終於打得佢啦，原來殺死埋佢之後就啦。哇！死啦死啦死啦！對唔住對唔住！哇！死啦死啦死啦！哇！對唔住啊！變身啦，唔使做。哇！好易打啫喎，隻嘢。我哋打到邊啊？你哋？打死咗隻嘢啦。我哋繼續打，我沖咗涼先啊！哦，好啊，咁我哋試下打到咩先？你試下打，你哋試下。
我阿媽，哇！原啊屌來我執咗嘢。我爸